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呢，話說 Minecraft 更新咗之後呢，開翻箱先。Minecraft 更新咗之後呢，有一個新嘅嘢呢，叫監察者、觀察者係啦。咁呢個觀察者呢，佢就係我就整咗一個金筍機啦，係啦。啲監察者如果啲金筍生到上去呢度呢，佢就會個活塞就會產生個紅石啦，紅石電腦呢，跟住活塞就會喐啦，跟住呢啲金筍就會跌晒落嗰啲漏斗度啦。睇下，全部都係咁嘅，係啦。更新咗之後，超多正嘢啦，係啦。跟住你見到裡面係有啲金筍啦，咁我跟住呢教大家點樣整呢個金筍機啊。平坦，好啦，金筍機首先你要泥土啦，呢啲本身都有泥土，你幾長呢？在乎你自己想點嘅啫。我就今次教大家整呢個四格啦，咁你要一桶水啦。跟住要金筍啦，活塞係唔係黏性活塞，係活塞啫喎。監察者係啦，跟住要多嚿石啦，係啦。咁你呢喺度放4嚿水先啦。唔係喎，仲漏咗呢個漏斗添。係啦，咁放咗4嚿之後呢，喺度每個放一個金筍。係啦，4嚿水4個金筍。記住啲位置喎，唔係喎，睇下有冇錯先，冇錯。跟住呢度放4個漏斗，係啦，4個漏斗啦。跟住呢後面放4嚿石頭，3、4。跟住中間呢就要放活塞啦。你要記住喎，唔係黏性活塞喎，係要普通活塞就夠啦。係啦，跟住呢。喺後面1、2、3、4，呢度放4嚿石頭啦，跟住就放咗1、2、3，跟住喺呢度放1、2、3、4，呢嚿可以揼咗佢啦。點解要放呢嚿呢？因為要就翻監察者嘅位置啊。咁你要記住咧，監察者係有兩面嘅。等陣啊。監察者有兩面啦，呢邊就係監察啦。哎呀，哇！呢邊就係佢產生個紅石電路嘅。咁你要記住啦，產生紅石電路向後嘅，跟住可以拆咗前面4嚿，呢4嚿就廢噶啦。跟住紅石1、2、3、4，咁4嚿紅石就搞掂啦。跟住呢，喺度放1，就會自己生出嚟。1、2、3、4，係啦。佢係生到去個觀察者個位呢，佢就會自己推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今集就介紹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請 subscribe 或者 share 啦，唔係同埋 like 啦，係啦。拜拜。